咁有啲咩嘢我可以幫到你哋咧？係，我可以。咁我問先啦。好啊。咁就第一條咧，咁我想問翻，咁就我哋今年就同社福界就政府就撥咗錢俾我哋18區，咁就18區同聯同啦，政府咧就舉行咗一個互聯網教育活動咧，就係一個啦叫做個子叻的啦。咁你可以攞嚟睇下。咁就希望就想宣揚翻同青少年啦、家長之類宣傳翻一個正確嘅互聯網信息啦。咁你作為一個 IT 人咧，你對現時而家嘅青少年咧使用互聯網嘅情況有啲咩睇法咧？有咩睇法啊？我覺得咧，而家大家睇互聯網我諗青少年咧，佢睇得太狹窄啦。即係以娛樂為主啦，或者 Q time 啊咁樣啦。即係譬如係講緊咩咧？即係互聯網裏面內容最多同埋最刺激嘅嘢咧，就黃賭毒啦。咁呢個自從有互聯網到而家都係嘅，我相信未來都會係嘅啦。即係我諗，尤其是係一啲你唔想人哋知道你對嗰樣有興趣，而你可以自己匿埋睇嘅嘢咧，啲人就會即係花好多時間喺裏邊啦。咁變咗大家睇呢樣嘢就睇好狹窄咯，即係打機啦、鹹濕啦、匿埋鬧人啦。咁呢個就變咗好狹窄，但係其實互聯網個成個社會其實唔係咁樣，其實好闊㗎嘛。咁我哋睇翻咧，其實唔同嘅文化、唔同嘅國家咧，你可以睇到嗰個用互聯網嗰個傾向咧，都反映到嗰個地方嘅文化嘅。譬如咁講啦，美國咧就因為佢好鼓勵唔同嘅聲音，咁所以佢有好多唔同嘅community 啦，所謂好多唔同嘅社群咧會出到嚟嘅，好多小眾嘅社群咧都會有佢自己嘅生存空間，咁大家就可以即係基於自己唔同嘅興趣啊，去交朋結友都冇問題嘅，或者去了解多啲呢個社會發生緊啲咩事啊。大陸咧，因為佢對外信息係封鎖嘅，或者冇話封鎖咧，可能係好有限嘅。咁變咗咧，喺互聯網世界裏邊咧，啲人就好傾向用呢個平台咧去發表自己意見所以佢博客咧，或者叫做即係 blog 啦，即係唔知你翻譯做網誌啊、博客定部落格 whatever 啦，咁就好蓬勃嘅。我諗全世界最蓬勃啦，以嗰啲學校嚟講。咁但係香港咧呢個比較我覺得唔係咁好嘅地方就係話冇一個好多元化嘅發展，亦都冇一個好深入嘅發展啦。每樣嘢都係好表面，即係好少咗好好嘅網站啦。首先，好少建立得好好嘅網上社群啦。咁導致到咧啲人可能即係本身青少年佢選擇都唔係太多，真即係你可能最多 traffic 嘅，你數到啦 Yahoo 咩咧？可能講係咩交友啊，跟住咧就 You Want Discuss 啦，咁結果又係上去即係睇下有咩嘢 download 睇下有咩鹹濕就係咁嘅啫。咁即係變咗我哋呢個其實我哋係一個整體社會嘅問題嚟嘅，即係唔好話青少年佢真係壞啦，佢真係睇呢啲。咁我哋睇下我哋其實成個社會你有幾多嘢可以減先咁本身個氣候我覺得唔係咁好咁但係當然互聯網唔係淨係局限你睇香港嘅，其實我哋有好多地方可以去。咁就英文唔好，英文好唔緊要，中文咧我哋台灣好多好嘅網站啦，大陸好多好嘅網站啦，其實好多選擇啦。但係只不過我覺得年輕人嚟講，可能唔係好知原來我哋仲有好多選擇。咁你選擇少咗嘅時候咧，你咪以為我淨係嗰啲嘢，咁其實唔係咁。咁我覺得係狹窄咗，其實可以好闊。